日期2月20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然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因救我嘅上帝喜樂。哈巴谷書3章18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！因耶和華以公平顯為崇高，叫我大有歡欣嘅主上帝，我要尊崇你，因你曾提拔我，唔叫仇敵向我誇耀。我嘅主啊，我曾經呼求你，你就安慰我、醫治我。你係救我脫離死亡嘅，你曾經將我嘅靈魂從陰間救上嚟，叫我存活，不至於羞愧。你係賜我永遠生命嘅，我要歌頌你，稱讚你可紀念嘅聖名，因為你嘅怒氣不過係轉眼之間，你嘅恩典乃係一生之久。一宿雖然有曲泣，早晨便必歡呼。求你叫我永不動搖。你係至高嘅神，智慧人唔因佢嘅智慧誇口，勇士唔因佢嘅勇力誇口，財主唔因佢嘅財物誇口。我誇口嘅卻係因有聰明，認識你係獨一嘅真神，又知道你喜悅喺世上施行慈愛、公平同公義，以此誇口先至係有福噶。我嘅主啊，呢個你講噶，願你保守我嘅心，叫我以你為我嘅誇耀。我要稱讚你嘅聖名，以讚美你為誇勝，直到世世代代，永永遠遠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